個肺，我撳緊部機，你喺度搞我。哦，嗱，1分鐘啊，1分鐘，1分鐘，1分鐘。哇！呢個唔得。係啦，1分鐘。冇喐啊！係1分鐘。開始計時未？未。啊？未。家姐過嚟啦，家姐。家姐。呢度瞓落咪咯？呢度瞓啦。瞓落去。唔好俾媽媽整到。好，1分鐘啊，開始計。避開喂，你唔好整我喎！我係蘑菇㗎。你蘑菇啊，我係蘑菇啊。未夠鐘喎。瞓我後邊。咩啊？咩啊？你瞓去後邊有個。你瞓喺呢度先咩啊？你睇家姐起身有佢個人。嗱，屎忽汗油，上天打鳩。我已經熱啦。我要整我。爸爸。呢個俾我睇下，睇嚟唔合唔合格？你睇你個妹做咩嘢？你個妹做咩？自己整過好過啦。呢度，擺喺度。我哋可以睇個冰雕喎，中鼻添。哇！你睇家姐，你睇家姐，你睇家姐。冇啊！死人㗎！你唔好攞嚟搞我。呢度拎過嚟，拎過嚟，拎過嚟，拎過嚟。哎呀！擺喺我呢度。呢度。拎過嚟。好重，好重。你遮住個相機啊，姐。喂，有啲筆啊。好污糟㗎，就咯。心口碎大兵，你企呢邊啦，你企呢邊啊，你企呢邊啊。好，你哋可以表演心口碎大兵啦。我身邊都係。我打10個。我要打。爸爸，你塞埋隻手先。哇！哦，好驚啊！喂，唔得喎，到你哋瞓低就到我啦。邊個？我。媽，家姐會死㗎！我要，家姐會死㗎！喂，你個衫袋唔好咁樣擺嘢喎，會跌咗喺樹度已經揾唔翻㗎喎。做咩啊？你睇已經跌咗啦嗰個軟包。攬枕啊？係先由攬枕嚟㗎嘛？你擺低個袋啦，擺低個袋。哎呀！又想行緊住。執翻個暖包。我打999。打999冇人聽喺度。我打999。喂啊！喂，就個暖包掉咗喺地下。邊度啊？呢度啊？邊度啊？你收埋喺你附近入邊啦個暖包。呢度啊？有知。你真係唔執嘅？快啲啦！知唔知叫劉備借箭啊？喂，知唔知點樣借箭啊？你掟我，你掟我，掟我，咦掟我，掟我，我唔知你知。劉備係邊個啊？
爸爸留俾係邊個啊？留俾係邊個啊？爸爸。留俾咪三個古代人咯。啊！一直唔俾你。哦，交足氣啊！我睇到佢由外到內。而家就佢，就而家啦！而家就係個時機啦！1、2、3，還擊！戰鬥力100，出招！解決就你出招講咩？我唔記得咗，點樣啊？爸爸佢喊啊！等咗好耐啦。拉緊嘢啊！爸爸佢喊啊！我掉到佢兩下，佢係笑。你走啊！打翻副機。得翻未啊？用嚟攻擊你啊！你唔好流鼻涕喺度，因為結冰係黐住喺個鼻嗰度，好核突㗎。咪咁睇下